佢哋大得幾快？1個禮拜咋？啱啱先有隻蛋喺度俾你睇下個 scale 啊！佢就係1個禮拜前就喺呢隻蛋仔入邊走咗嚟，幾鬼大隻啊！而家變咗兩隻鴨咁樣坐咗喺度，我真係唔知佢點樣孵第3隻蛋咯。仲有嗰隻蛋有成個禮拜先至孵得到。你睇而家嗰個巢咧，夜晚咧佢哋係成個屎忽坐住呢2隻嘢嘅啫，好似 cushion 咁樣嘅，因為 very crowded。唔講嘢嘅喎，唔似人哋嗰啲雀咧，接咁樣嘅喎，接講嘢啦。呢隻雀係啞嘅，唔會嘎咁樣嘅。我諗下個禮拜飛得㗎啦。呢隻大到超大啊！啲毛仔係咪出晒嘅？頭髮，今日好多頭髮，連個邊都唔同樣㗎啦，啲翼